早晨，各位同學仔，大家好，我係 Chesa。喺一條 video 入邊，最主要想介紹翻嚟緊 regular course 嘅具體安排，包括教緊邊一個課題、學費收費係如何、上堂嘅時間、上堂嘅地點、配套、全年嘅安排，如此類推嘅。如果你對於報讀我嘅歷史補習 regular course 係有興趣嘅話，就千祈唔好錯過呢條 video 啦。去到5月份嘅下旬，我哋正式會教第一次世界大戰 World War One 呢一個課題。咁而上成期嘅第一次世界大戰呢，總數係會有4堂，而我哋採取嘅係叫做3+1安排。3+1，3係講有3堂嘅 live 課堂，即係現場我真人喺度教啦。而1咧就係1堂嘅 videos。至於點解會有呢個安排，一陣咧會去到全年嘅 year plan 嗰度咧，會具體咁樣去講解翻嘅。咁而3堂嘅安排，我哋到底係會點？第一堂咧，我哋就會教第一次世界大戰嘅史實，包括到底有啲咩歷史事件係必須要去記得嘅，個歷史事件嘅詳細內容有幾多你係需要去背誦，又或者有咩數字、有咩數據你係要去記得嘅，都會包括喺呢一個嘅課堂入邊啦。至於去到第2堂咧，就會囊括論點論據同埋 past paper 嘅部分。論點論據嘅意思就係我哋通常寫 essay 或者答 DBQ， 我哋都要去諗論點嘅。但係咧，我就會喺份筆記入邊咧，就已經俾晒啲 point 你，甚或乎係一個完整嘅段落，咁係實用性非常之高嘅。咁而同時間好多時候去到一啲進階嘅答題思維，例如我哋會講到駁論同埋比較。咁好多學生都唔識得去揾呢一個嘅駁論準則，或者係比較嘅論據。咁我都會提供埋一啲因素之間嘅相對重要性嘅論據俾埋你。咁你就變相唔使自己喺度慢慢苦苦咁樣去諗有啲咩有說服力嘅論據啦。至於去到 past paper， 咁我係會有 past paper 嘅題目啦，仲有我同埋我學生答過嘅一啲真跡，俾你去睇翻考評局嘅要求到底係啲乜，我教你嘅技巧點樣應用喺考試入邊。同埋答啲乜先至係會有分嘅。更加重要咧，呢一個 past paper 入邊咧，其實更加係會有即場練習、即場批改同埋即場講解3個咧嘅一個元素喺入邊。咁令到你咧唔單止嚟到可以有練習，避免紙上談兵嘅一個情況，更加咧係可以聽埋完整嘅講解，唔係得個造字。甚或乎啦，好多時候讀歷史科嘅學生都會有個疑問，就係覺得，我做個答案同老師講解其實係如出一轍嘅喎，但係點解個分數往往係強差人意，未如理想呢？咁我哋會喺落堂之前，我現場都有一啲5星同埋5星星，加上咧補咗起碼有1年或以上對我嘅作答技巧係有純熟嘅理解嘅學生同埋助手喺度咧批改。咁你收翻份練習嘅時候，可以打爛3盤問到篤。即刻咧去問翻，到底邊一個思維、邊一個論點、邊一個表達、邊一個推論，其實係有瑕疵嘅。咁變相我哋就會一個係較為完整、較為完善嘅一個學習歷程啦。就唔係單純地走程序咁樣講下 past paper， 做下練習，咁我哋做咗就算，而唔係咧即係不是這樣嘅一個情況啊。至於去到第3堂咧，始終好多時候講啦、解啦，都唔夠咧，大家咧係實戰咧來得重要。咁加上咧，其實我有一定程度嘅經驗啦，同埋咧教咗咧好一段日子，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一個現場測驗嘅環節。咁就係一啲我自設根據考評局最新嘅考評要求而去制定嘅題目。咁等同學仔咧，你嘅視野唔再局限於喺學校，無論你係中5嘅學生定係升中6嘅學生，咁我哋都可以咧一齊咧去決一高下。咁但你可以知道，出面原來其他學校嘅學生表現如何，或者啦，你中文讀嘅，亦都可以了解到英文嘅學生佢哋嘅實力到底係點樣。最後咧，因為我哋咧要即係喺呢一年入邊咧就要講晒成個 syllabus， 咁所以咧第4堂我哋係會用 video 嘅形式咧係上嘅，咁就係會做呢一個嘅測驗講解同埋 consult 嘅環節啦。咁點解會有3+1最後一堂係要用 video 嘅安排呢？就係大家睇一睇咧呢一個全年嘅安排就會明白啦。因為我哋要追趕喺12月嘅月尾之前咧就教晒成個嘅 syllabus， 咁所以盡可能咧去抽更加多嘅時間教唔同嘅課題。咁變相我哋就會用3+1咁樣去上堂，咁我哋就可以喺12月尾嘅時候就已經教晒成個歷史科嘅一個課程啦。咁而去到出年1月至到4月的話，我哋就可以咧集中火力去操卷去練習。好啦，講咗咁多，
咁如果想報名嘅話咧，到底係有咩時間、地點選擇咧？大家可以睇一睇眼前嘅 screen 嘅。咁我通常嘅課堂咧就會集中咗喺星期五、星期六同埋星期日。星期五嘅話咧就係5點半去到7點半旺角。咁而星期六主要咧就係朝頭早10點去到12點，同埋12點半至到2點半都係旺角嘅。咁而星期日咧就係10點至12點喺旺角，而呢一度打錯咗，唔好意思啊，係咧2點咧至到4點半咧，其實係喺元朗嘅。咁唯獨是係星期日呢一班先至會喺元朗，其他地方咧都係喺旺角啦。咁要留意啦，如果旺角或者元朗對你嚟講地理位置係實在太遙遠嘅，咁其實呢度5班咧其實都設有 Zoom 嘅即係 live 班咁樣。咁意思就即係你可以坐喺屋企，咁我會預先咧就順豐發份筆記俾你，咁你打開個 Zoom 就可以跟住我哋上堂嘅一個安排。咁但係如果可以嘅話，我都係希望大家係嚟上 live 嘅，因為咧我係小組補習，咁就唔係一般可能話係中型啦，或者係大型嘅一個補習。咁我一個人咧最多咧係同一班入邊咧對7個嘅學生，你有冇聽錯？係7個嘅學生。咁所以其實我哋嘅互動性或者我哋嘅即係嗰個專注嘅程度，或者顧及學生嘅一個程度咧係會更加高嘅。咁再加上歷史科有個獨特性喺度，就好多時候我哋唔係單靠背誦就可以應付到考試，而係講你思維咯，講你表達咯，講你點樣演繹啦，同埋理解呢一個嘅課程。咁往往咧係同學生之間嘅對答啦，係可以即刻糾正佢思維上面嘅一啲甩漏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可以嘅話，都會希望大家咧係要報 live 咧係好過上 Zoom，甚至乎咧係 video 嘅。咁再加上一樣嘅學費前提之下，其實上 live 咧點都係抵啲。係啦，講咗咁多，我都發現啦，我自己唔記得咗講翻個學費出嚟。學費嘅話咧，一期啦，即係我哋總共4堂係收1000蚊嘅，冇聽錯係1000蚊4堂。咁所以平均咧係250蚊一堂，每一堂係2個鐘。咁最多咧係得7個學生，有部分分別咧係得2-3個學生咧。咁其實係抵過你出去揾私補咁樣嘅。咁至於去到啦，即係上堂上面嘅資源同埋配套係點樣？資源嘅話，如果大家咧有上過一個叫 chesa6ufamily.com 咧，其實有唔同大大小小學校嘅試卷咯，一啲 past paper 嘅題目啦，同埋課堂內容嘅講解，仲有 PDF 檔。咁我係會提供一個 account 俾學生咧，咁你就可以隨時 log in，咁然之後就可以用呢個網絡嘅線上資源嘅。咁同時間，如果因應你哋學校教緊嘅進度唔一樣啦，咁我第一個方面就係會有唔同嘅 question bank， 係全部都係自設嘅題目，有程度較為簡單，亦都有較為艱澀嘅 DBQ 同埋 essay 練習。咁隨時都可以咧 WhatsApp 向我索取嘅。咁更加重要嘅話咧，因為始終我哋係小組補習啦，所以咧對每個學生嘅學習歷程咧會有更深入嘅一個了解嘅。咁每個上 live 嘅同學仔，聽清楚係上 live 嘅同學仔，咁每個月都可以約我一次免費嘅 consult 環節。consult 其實有2種類型嘅，第一種咧就係溫習課文內容。舉個例，5月份咧其實我哋係上緊 regular， 咁而呢一個 regular 係教緊第一次世界大戰 World War One。咁但係你可能去到6月頭或者6月中大考，其實係考緊中國、考緊改革開放、考緊 Reform and Opening Up。咁你係可以善用呢個 consult 嘅時間，約我一個即係上堂以外嘅時間咯。用 Zoom 嘅形式又好，用 face to face 單對單嘅形式都好。我私人咧幫你溫翻呢一個嘅課文內容，45分鐘嘅時間。咁如果唔溫課文內容嘅話，可以選擇嚟幫你操卷嘅。咁我會自己出一啲嘅題目幫你操 DBQ 啦，同埋咧幫你操 essay。咁只要你肯約我嘅話，我每個月都會抽即係一節啦，每個學生45分鐘為一節啦。係幫你咧去揾翻，咁基本上係送多一堂係私補嘅一個安排嚟。咁呢個就係其中一類型嘅個人諮詢啦。仲有第二類型嘅個人諮詢就係如啱啱提及，我哋每一期都會有個測驗。咁測驗完咗之後，好多同學仔都係聽完講解、睇完分數就算啦。畢竟我都做過學生啊嘛。咁但係咧，往往咧，其實我哋係會有一個填 consult 嘅 Google Form 啦。你填翻之後，我哋就會去同你講解翻你份測驗上面自己有啲乜嘢嘅問題，包括拆解資料嘅問題啦、論點演繹嘅問題啦，甚至乎可能話學歷史方面嘅疑難咁樣等等。咁其實我哋都係單對單好個人化咁樣咧，去同你講解翻份測驗嘅。
咁變相嚟講咧，就真係以你嘅學習歷程咧為主啦。好，咁啊，如果好可能咧，有啲同學仔咧會問嘅，就係個配套份筆記到底係點樣咧？始終咧上堂嘅時候咧，都希望睇下份筆記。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會 show 呢一個嘅第一次世界大戰呢一份筆記出嚟啦。咁我哋講咗啦，筆記咧係由3部分所組成嘅。第一個部分咧，其實最主要可能係講解翻啲即係歷史上面嘅即係事實啦。咁例如可能話德國嘅崛起，咁我哋就會講翻德國崛起嘅安排點樣咯。又或者咧，去到入邊咧有啲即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嘅事件咧，你係要知道嘅。波斯尼亞危機，咁原因、經過同埋結果。咁有啲同學仔咧都會即係查詢嘅時候有提問過嘅，就係如果我英文讀或者我中文讀咁點算？咁呢一份嘅筆記，眼前大家睇到嘅 screen 咧，就係我上堂會用嘅筆記嚟嘅。咁係中英文都兼備。咁但係如果你英文讀嘅話，我會俾份全英文嘅筆記你；中文讀嘅話，我會俾份全中文讀嘅筆記你。咁有啲學生咧會話自己英文咧較為遜色嘅，咁我當然都可以印咧呢一份中英文版本嘅筆記俾你嘅。咁當然啦，你要報名嘅時候咧同我講定啦。如果唔係我印咗嘅話，我淨係得全中文同埋全英文嘅筆記。咁另外我上堂咧自己會備課嘅。咁有啲好重要嘅概念啦，或者好重要嘅歷史事件，我會減低啦。甚至乎我自己會 drop 啲 notes 喺入邊。咁即係可能日耳曼民族 dramatic。咁中文同埋英文咧，其實咧我都係咧會囊括喺呢個筆記嘅講義入邊嘅。咁如果可能話教學嘅時候，我最主要係講廣東話啦。咁但係 let's say 我可能講到一啲好重要嘅terms 入邊，例如大塞爾維亞運動 Greater Serbia Movement， 再唔係可能話有黑手黨 Backhand Organizations。咁呢啲我都係會中英文咧講埋一齊嘅。塞拉耶夫危機、薩伊夫 Assassination 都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部分啦，即係筆記入邊嘅。咁至於第二個部分咧，就啱啱有提及到咧論點論據嘅部分啦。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哋收條題目嘅時候，唔係問我哋記唔記得件歷史事件咯，而係問我哋咧點樣去分析嗰件歷史事件即係咧同呢個嘅事實之間嘅關係，或者我哋點樣去諗個論點出嚟。以眼前呢一個段落為例啦，就係問緊同盟制度點樣導致第一次世界大戰爆發。咁基本上咧，我喺份筆記入邊已經準備咗成個完整嘅段落。例如同盟制度嘅猜忌性真係會令到衝突出現㗎。咁就會有呢個 submissions amongst the powers。咁係好實用性極高嘅一個段落嚟。你基本上即係冇聽咁講句，你 copy and paste 咧，其實個大方向咧都唔會太大嘅問題嘅。咁除咗我哋話會講重要性之外啦，亦都會有埋駁論嘅部分嘅。例如我哋衡量因素之間嘅相對重要性 relative importance 嘅時候，同盟制度點解會比民族主義更加重要啊？咁我哋可能會講翻即係因果關係啊，即係 causalities 啦，或者可能話 A 導致 B 加劇減弱咁樣，如此類推，咁都係會提供埋一啲思考嘅方向、思考嘅論據咧，係俾學生嘅。去到最後咧，亦都係會有 past paper 嘅環節啦。咁 past paper 題目咧，其實大家上網咧就已經揾到。咁最重要嘅係點乜咧？唔係問題。最重要嘅話咧，其實咧係我自己嘅一個 sample。舉個例啦，呢一題係2018年嘅 past paper。咁我會將我自己當陣時嘅分數舉晒無遺咁樣去俾大家睇。4分係呢個嘅maximum score。咁我係攞4分，3分攞3分，8分攞5分。先同你講 A、B 點樣可以攞滿分咯。或者啦，因為去到8分嘅時候爭個3分係啲咩咧？咁我個答案又有啲咩值得去學習嘅地方咧？咩叫大包圍或者 question words 即係唔同嘅作答技巧到底係點樣？我都喺課堂咧入邊咧會一一去囊括嘅。咁就唔再真係紙上談兵，而話俾你聽出到去考試嘅時候，你應該點樣答，應該點樣寫，寫啲咩有分，寫啲咩冇分，要避免透過咧前人即係基本上就係我覺得嗰陣時考過嘅一啲經驗咧，去同你哋去講翻啦。好啦。咁如果咧你真係有興趣去報讀嘅話咧，就希望你可以盡快去 contact 我啦 ，Instagram 揾我又得，或者 WhatsApp 揾我都得嘅。咁我首先會即係問可唔可以同你打一個電話，了解下你個情況，睇下你真係咪適合報讀先咯。因為好多時候有啲學生咧諮詢完之後都發現，咦其實唔係幾適合報讀，或者可能遲啲報讀都冇問題嘅。咁但係 so far 嚟講啦，暫時咧而家 live 班咧其實仲有少量嘅位嘅。因為我始終都係7個人，咁唔係好多。咁如果咧 full 咗之後咧，咁會點咧？咁我唔會停收學生嘅，咁就會變相淨係可以上 Zoom 啦。咁上 Zoom 嘅話就開始排 waiting list，就係排呢個 live 班嘅 waiting list 啊。咁所以你越早報咧，其實係越理想嘅。
咁而咧，即係以下咧都會有啲學生咧，就係上完第一堂嘅時候，佢覺得嘅安排係點？咁例如份碌數都係 example 啦，拆解咗條 essay 嘅框架點樣去寫啦，咁啊相對嚟講會比較清晰嘅。咁特別係呢一個學生咧，想當時咧，即係我打過去同佢講了解翻你個情況，同埋介紹翻補習啦。佢同我講話唔 get essay 個寫法係點？咁其實 essay 咧都可以好科學，答 DBQ 咧亦都可以好科學咧，咁樣係去理解嘅。再唔係，亦都有學生講咧，上完第一堂之後好清晰啦，因為始終我哋課堂上面咧，即係唔係好多學生，所以就可以多啲互動，有啲問答，咁就知道，咦，原來唔係淨係我一味講教晒就算嘅喎，而係最緊要教得入腦啊嘛。你嚟上堂係吸收知識，我搞補習班亦都係希望可以幫你解決歷史嘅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嚟到好似睇戲咁樣，無論你跟到個進度唔跟個進度，理解到發生咩事，理解唔到發生咩事，我都係淨係得一個 P 掣係咁向前播，其實冇意思噶嘛。所以咧就變相咧係可以了解翻唔同學生嘅能力同埋安排。咁始終因為我哋班咧唔係好大，咁所以就算有學習能力差異都唔緊要，咁好快咧就可以咧大家有一致嘅步伐咁樣啦。好啦，咁我短短介紹咧嚟緊5月份下場嘅 regular course 就去到呢度啦。咁我係 Chester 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真係報名報讀嘅，咁希望你可以盡快 WhatsApp 我，或者可能話係 Instagram 咧去 contact 我啦。咁就算可能未必報讀，想了解下查詢下都 OK 嘅。因為都有家長咧，其實係 Form 3升 Form 4，咁可能係幫個仔去問定個安排係點樣，或者可能話了解下新高中歷史科個讀法到底係點樣，咁都有嘅。咁先了解後決定都唔太遲。希望可以咧收到你嘅查詢啦。咁冇問題嘅話，我哋下條 video 入邊再見啦。係咁，拜拜。